究竟小而美嘅商業模式係點樣做出嚟呢？如果你有心研究嘅話，會發現某一啲網紅啊，佢哋經營咗3、5、7年之後咧，就開始減產，又或者係停更啦。原因都不外乎係因為呢個賬戶可能為佢賺唔到錢，而令到佢冇一個誘因繼續去經營落去。因為老實講，要維持到某一定嘅觀看流量，而咁啱你嘅觀眾類別，亦都吸引到廣告商去揾你落廣告咧，你先至會賺到一個 OK 唔錯嘅錢嘅。而你需要不斷去追嗰啲流量咧，先至有機會去令到廣告商持續咁樣揾你落廣告啦。咁如果佢哋 cut budget 嘅話，佢哋可能就唔會揾你落廣告，你嘅收入咧就會少咗啦。而如果你要經營到某一個程度嘅流量，其實係需要大量嘅製作㗎，而大量嘅製作背後會牽涉到好多嘅成本啦，例如你要不斷頻密咁樣出片啦，但係你一個人係好難出晒咁多片㗎嘛，於是乎你需要自己去拍啦、諗題材啦，需要有剪片師啦，需要有人上字幕啦，需要有人幫你做 SEO 同埋去發布去